我哋已經安全返程到廣州白雲機場啦。今次出去一趟真係非常之開心。令我特別開心嘅就係我終於突破咗自己，克服咗自己嘅恐懼同埋驚坐飛機呢個毛病。我哋從哈爾濱坐飛機足足5個鐘嚟到廣州。講實話嚇，以前每次出差坐飛機我真係一種煎熬，而且甚至每次一上到飛機咧我就開住腳軟啦。以前我家姐我表妹坐我隔離，一落機啊手都俾我揸到黑晒。但係今次呢，我唔單止冇驚，而且我仲好享受呢個過程。即係好多謝我一位朋友，係我訂咗機票嗰時，佢同我講咗一句話，佢話飛機係呢個世界上最安全嘅交通工具，亦都係最方便嘅。係呢句話俾咗我勇氣，所以嘅話加油啊！只要你敢做想做，一切都得嘅。我終於克制咗自己，今次唔單止冇驚。如果你哋好似我一樣坐飛機驚嘅，我教你哋一個方法啦。上去眯埋個眼就瞓覺。如果當飛機遇到氣流嗰時，喺度即係喺度喐嚟喐去嘅時候呢，你就感覺你喺度坐公交車得啦，當佢係上坡喺度抖，咁樣呢，其實一切都係心理作用啊！火車又感受過啦，飛機又感受過啦，雪又見過啦，呢一趟開唔開心？開心。咁我哋依家呢就坐高鐵去廣州高鐵站，跟住再返茂名，就安全開心咁樣返屋企。多謝大家嘅關心。